呢幾日咧，我真係我淨係不斷喺度留意緊建行咁樣。我咧就覺得好奇怪嘅，即係佢係不斷咁陰緊升緊升緊升緊上嚟，但係冇人提嘅喎，冇人提佢嘅喎，我覺得好奇怪嘅喎。啊，咁啊嗱，你相對中銀香港咧，你反而就覺得佢真係唔係有呢一個嘅動力出現，但係問題話，即係你見得到咧，係建行咧好有動力咁樣慢慢升上嚟啦，係咪？今日你見得到啊，即係即係開市都喺個高位㗎啦，跟住落去少少，跟住好快砰砰砰砰咁追上嚟咁樣樣。咁啊最重要咧就係、你發覺呢個過程裏邊咧冇人提佢嘅，真係完全冇人提佢。譬如今日嘅焦點都係唔係提佢咧，都係提阿姚財啦，係咪先啊？咁樣樣啊，即係逢係有啲財字嘅擺尾咧，都係好嘢嚟嘅，真係係咪啊？咁樣好啦，咁我唔敢追姚財啊，因為即係太今朝一早升咗六至七成啊嘛，係咪啊？咁樣我唔知下晝點啊，我冇留意，我哋完全冇留意，因為我冇諗住高追佢，因為始終呢一兩年耀才都冇乜息收啦咁樣。咁如果螞蟻我諗佢入咗之後嘅話，更加應該冇息收嘅啦，應該咁，所以變咗咧，我就冇乜，即係我一定要買啲有息收嘅，我先覺得心安嘅。講真啊，即係可能年紀大係咁噶啦，咁啊，梗係要去做啲收息股先得噶嘛，係咪先咁樣？咁所以變咗就唔係好敢掂呢一隻噶啦，而家都14、15蚊啊嘛，係咪已經係嘛？同佢舊年個高位18蚊都接近，但係問題話佢冇穩定幣出喎，係嘛？咁所以變咗我就唔係好敢接，都唔知接乜嘢咁高，你都接佢啲乜嘢啫，係嘛？即係我諗唔到可以接啲乜嘢呢一個喺呢一個層次裏邊啊，係咪？即係嗰個情況係咪？咁所以變咗我都係不斷留意緊咧，就係建行啦。咁我自己不斷留意啫嚇，我唔係叫你留意啊，絕不是投資建議，我自己又留意，因為我真係覺得好古怪啊，咁樣又好有動力，都係冇人提佢，唔知點解啊咁啊，好明顯，我覺得咧就好似有啲人喺度默默地收集咁樣樣，咁我去到呢個禮拜咧，越接近嗰個公開嗰個穩定幣牌照咧，佢就越嚟越咩咧，係咁升上嚟啦咁樣樣，但係佢都不忘收集啊，不斷唔會咁推得咁高咁樣樣，咁唔知啊，即係我自己嘅睇法嚟嘅啫，咁樣可能我自己一廂情願，可能最後其實唔係嘅，咁樣係自己中意炒高上，跟住又派貨都唔出奇咁樣，但係我就都即係匯豐我就冇乜理佢，由佢咯，佢都穩穩定定喺呢個位置咁樣樣，即係大概幾錢啊？125種啊，都係等宣佈㗎啦，係咪啊？等比特幣唔係比特幣，等穩定幣宣佈㗎啦，係咪咁樣？咁等佢就唔升咪算咯，唔升咪收息咯，係咪啊？咁樣咁一揸有咩股票比揸銀行股匯豐嚟講係穩陣啲咧？係咪啊？咁樣啊，即係香港嘅板塊嚟講，銀行股始終都係即係有息收係穩陣啲㗎嘛，係咪？咁樣咁啊，美伊場戰事咧就始終咧沒完沒了㗎啦，一定係咁打嚟打去㗎啦，即係。唔係應該咁講，冇打嚟打去，去到呢個位咧，老實講，大家都明啊。點樣高科技都好，你最後嘅話一定係要派地面軍隊嘅。但係問題，特朗普都明白，派地面軍隊嘅話，自己國家嗰啲子弟兵就隨時會身亡嘅。啊，咁身亡啊點樣嗰啲父母交代咧？係咪真係大佬講真，淨係得你個仔可以賺大錢嘅咩？人哋啲仔冇老豆老母嘅咩？係咪啊？咁樣咁所以呢一個位置佢一定係咩啊？就唔敢亂嚟嘅。即係唔敢派咁啊，就不斷叫其他國家幫手咯咁樣，叫其他你派啲人咧咁樣，佢就精啊，真係叫人哋幫手咁樣啊，即係你自己就縮埋一邊咁樣，係咪睬你咩？係咪？大佬個個去到要派人派地面軍隊走，或者走到去嗰個霍爾木茲海峽嗰度嘅話，大佬真係要用到人落個地嗰個位置嘅話，就隨時有危險噶啦嘛，係咪？你遠遠講啊，都係容易嘅，係咪？咁所以變咗咧，呢個位置咧，仲有好多，即係沒完沒了咁有排捱噶啦，咁樣樣。咁所以即係我自己都覺得係要咩咧？個石油嗰邊咧都會不斷波動喺呢段階段啊。黃金我就覺得，正如我琴日都講，我自己覺得佢會慢慢陰落去。淹到4800啦，我諗做緊啦，即係係咪已經玩完啦？未，我覺得未玩完，只不過就係呢一季就唔玩佢咯。我覺得咁我覺得就
即係油價會波動啦，咁樣炒佢短炒都幾好咁樣。咁我自己咧就心儀咗嗰隻就係我自己就中意中石油咯，即係我就會買中石油翻嚟咧，係做一個 hedge 啦，即係對沖啦咁樣，係咪？你知啦，而家係咁噶嘛，有幾日油價落嚟咁樣，啲其他股票就穩定上翻去咁樣。咁但係問題有幾日又講啦，又講嘢，嗰個油價又升，咁咪落翻嚟。喂，咁即係我要蹦七七咁買啦，係咪咁樣？即係暫時，即係嗰個你會要一隻股一股再咁狂升嘅話咧，就真係即係難啲嘅，要等一等咯。我自己覺得，即係喺我嚟講嘅話，我自己今日個諗法嚇，我自己咁。係咯，我會中石油嚟 hedge against 任何嘅油價上升嗰個情況啦嚇，咁樣我自己會咁樣去睇啦咁樣。咁啊比特幣咧，我就都幾睇好啦。嗱，即係由我2-3個禮拜前咧，佢仲係墮緊嗰陣時，我開始話睇好咧，佢就真係慢慢上緊嚟啦，係咪？咁我自己都開埋香港即係證監及住個其中一個平台 HashKey 啊！嗱，我唔係推廣平台我冇任何着數，我只係分享我自己，我真係都開埋 HashKey 嗰個，唔係 HashKey 嗰個，即係喺香港證監有掛牌嗰個，有掛牌嗰個嗰個我都開埋啦，因為點解咧？即係始終係即係方便啲啦，有保障啲啦咁樣。咁因為我都想買比特幣啦，買 Bitcoin，但係我又唔係好中意買嗰啲 ETF，因為我唔中意6日冇得買啊。即係大佬比特幣呢啲嘢，我真係想要我習慣喺24小時，7日24小時全年無休噶嘛。哇！你 ETF 嘅話，公眾假期冇買，今個月就冇乜公眾假期，又冇乜嘢啫。你睇下問你試下復活節假係咪？咁我唔制啦。咁我所以一定揾啲24小時買得嘅咁所以變咗咧，我都開埋香港即係證監之下咧嘅即係嘅有牌照嘅加密貨幣平台啦，但係記住我唔係推介，絕對唔係推介，我只係純粹話俾即係分享我又想買 Bitcoin，又想穩陣嘅咁樣咁我咪開埋嚟咁樣都，因為我自己本身都有set A 嘅虛擬戶口，因為要過錢入去啊嘛，咁我都有咁，所以變咗就都唔係好難，都唔係話唔方便 ，OK， 我自己都覺得咁樣，咁起碼最緊要一樣嘢啦，都有政府監管啦，即係有香港政府監管呢樣嘢好重要，因為入邊對一啲唔識嘅，你哋唔識嗰啲唔識買唔識成嘅話咧，你真係要即係有即係老實有香港嘅政府監管嘅嘢嘅話，就真係唔錯嘅，真係。雖然咧就彈性少啲，但係問題話，畢竟咧就真係咧及得實一實咁樣係有呢個保障就穩陣啲嘅。我真係你幫襯國際嗰啲你唔好立亂幫襯啲國際嗰啲平台喎。有啲平台唔知邊度註冊嘅喎，大佬咁樣係嘛？佢唔係啲大國家大城市註冊嘅喎，有啲咁樣唔知係咩南非咁嗰啲，喂嗰啲好危險嘅喎，你真係唔好諗住即係我所有持牌都 check 清楚邊度持牌喎，係嘛咁你話香港呢個城市登記咁等係揾咗香港金融城市嚟㗎嘛，咁新加坡都還好係咪先咁樣咁有啲唔知咩國家聽都未聽過，驚㗎嘛係咪咁所以變咗咧，我自己呢段時間就會係咁樣咯，即係匯豐可以擺喺度啦，我諗住咩你唔升咪收息咯，係咪？我自己嘅睇法咁咧，對比特幣我就開始慢慢集啲啦，咁樣即係咁樣其他嗰幾隻我都有集，好似 STX Solana 嗰啲我都有咁以太幣我都開始有我都唔係開始有，係準備有啦，可能呢幾日開始我會入㗎啦，咁樣因為我睇到嗰個變化開始咁樣又睇下咧，睇下係咪我講完之後，佢會唔會跟住嗰幾個禮拜開始又嚟咧？好嘛，睇下啦，係咪咁樣咁好啊，你啲學生啲舊生成日喺度笑就話阿 Sir，其實你係咪大戶咧？點解你每次講完之後嗰啲嘢開始升喎？我絕對唔係大戶我只係一個咩好微細嘅一個嘅咩喺投資裏邊有沙塵嚟嘅啫咁樣，但係唔知點解有陣時咧就跑過中啫啫咁係啦。咁我個睇法就係咁樣啦咁係啦，大家可以咧係攞嚟咧即係茶餘飯後咧係幫助下啲作為一種營養咧養分思考下你自己個人投資再講一次，我所講嘅全部都唔係投資建議，純粹係我自己諗法，我點樣做啫？你自己可以參考下，但係千祈唔好信OK 呢啲我成日都蝕錢嘅真係，所以千祈唔好信